今日嘅助詞係掛掛第三聲調掛，佢嘅用法就好單一，就係專門用嚟表示我唔肯定咁嘅語氣。我哋先睇一個例子。呢啲嚟聲唔知塞咗啲咩嘢喺裏邊啊！我諗係棉花啩。嗱，喺呢度咧就我諗係棉花，即係我估係棉花。再加掛咧就係表示唔係咁肯定。我哋再睇第二個例子。想73啊？大貪啲啩唔通82咩？你都算冇人性啊你！呢度咧就係大貪啲掛下，佢咧作出一個判斷，大貪啲，但係佢唔係咁肯定，因為佢唔知行規係唔係咁，所以加個掛表示唔肯定。再加個下咧就同對方商量。我哋再睇第三個例子。原來啱啱咬你嗰吳夫人係患有瘋狗症嘅，唔係啩？個八婆俾狗咬過嘅咩？唔一定要俾狗咬過先會傳染嘅。假設吳夫人有同隻狗打茄輪嘅，都會有嘅。呢度咧就係唔係佢否定掛，咁佢係表示係有啲懷疑呢個八婆係咪被狗咬過，但係佢唔係咁肯定，所以佢加個掛。所以呢個就係佢用法，都係表示一種唔肯定，中間可能有啲半信半疑啊、懷疑啊，但係佢基本嘅用法就係表示我對我講嘅嘢，或者對呢個事件，或者對呢個判斷，或者對呢個推測唔係咁肯定。